各位同學，喺今次嘅 video 裏面，我哋咧主要會學習圖層嘅運用。咁首先喺呢個圖層嘅界面度咧，我哋想加多個圖層，就撳呢一個加入新圖層，你會發覺多咗個圖層2噶啦。咁而家我哋所輸入嘅圖畫或者文字咧，都係喺圖層2上面嘅。而家我哋嘗試咧去輸入文字。我哋揀一揀呢一個文字工具，跟住喺呢個空白地方，我哋打 happy H-A-P-P-Y。打完之後，如果發覺字體係比較細嘅話，我哋可以選擇個字形大小。例如我哋揀去做72，咁個字體就會自然變大噶啦。同埋字形方面，你都可以咧去修改嘅。可以揀自己喜歡嘅字形嘅。好啦，同學，如果揀好咗你哋喜歡嘅字形同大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咧就嘗試去改變呢個字形嘅顏色同位置。咁喺呢個 Pink Dot 咧裏面咧，所有文字，當你係輸入咗喺圖層裏面嘅時候咧，已經佢唔係當一個文字嚟噶，已經當一個係圖畫嚟選擇噶啦。如果我哋想改變呢個文字嘅位置，我哋發覺係唔能夠將佢移動得到嘅。咁點可以先至移動到呢？我哋係需要呢，當個滑鼠係變成一個手嘅形狀，咁我哋先至可以將個字體呢擺喺適當嘅位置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係喐動唔到嗰個字體嘅。好啦，揀選咗呢個字體之後，我如果想改變顏色嘅話咧，都係用翻一個方法，要令佢 highlight 咗佢先，跟住就選擇翻油漆桶，跟住揀你中意嘅顏色，跟住喺個字體，記住個十字係要對住嗰個字形嘅，就唔可以揀選咗啲空白地方，否則咧係唔能夠倒到顏色入去個字度嘅。所以同學要注意啦，要好小心。或者我放大俾同學望一望啊！記住唔可以倒喺啲白色地方，一定係倒翻喺個字體上面。係啦，就咁就完成咗咯喎。